我諗夜王呢個題材咧我諗好多人一聽都覺得幾有 energy。我都幾相信呢一套咁嘅戲咧，呢種咁嘅題材嘅戲咧，其實好難再翻拍，要咁多人力物力啊，要成個夜總會起出嚟啊，咁多女仔，淨係買衫都買死你啊！所以咧，一個咁樣嘅規模、咁嘅題材嘅戲咧，如果大家唔睇，我相信嚟緊10年你都唔會睇到。但係如果你睇咗呢一次，可能我哋有第2集。唉，希望大家捧下場啦！一部笑中有淚，笑中有奮鬥，笑中有勵志，笑中有希望，笑中有愛，笑中有光嘅一部電影，希望大家支持香港電影。我諗今個農曆年，如果大家想睇一部開開心心嘅戲，開心之餘又能夠帶到一啲幾重要嘅 message 走嘅，咁啊，希望大家會入場欣賞《夜王》。好睇㗎，嚟睇啦！喂！其實燈紅酒嘅背後咧，其實都係睇到我哋一班人喺度喺個環境裏邊點樣掙扎求存啊，點樣去守護自己啊，點樣去保留住自己最後一份尊嚴。除咗喜劇之外，除咗好笑之外，睇下可能你會喊嘅。好似戲入邊子華咁講啦，世界艱難，咁我哋就照行。咁我哋希望觀眾們都會行入戲院支持夜王。我睇完個戲之後，我覺得個戲係好有生命力嘅一個戲嚟，咁所以我會形容為一個夜場版嘅變生命力，咁所以希望大家都可以一齊入嚟睇一下，大家點樣生存喺度。